大家好，我係 Natasha。今日我哋要講一位真正嘅明星，佢唔單止喺 CrossFit 界別大放異彩，仲喺時尚界同樣引起關注。佢就係 Daniel Spiegel。Daniel 以喺運動比賽中展現出超高水平嘅表現而聞名，但最近佢就用優雅同自信喺沙灘時裝 show 上面行 catwalk，令大家眼前一亮。最近 Daniel 喺紐約時裝周嘅舞台上引起咗全場注目，仲喺邁阿密嘅大型時裝 show 上面大放光芒，證明佢嘅天賦唔止喺健身房入面展現得出。佢個體格真係勁有氣勢，加上出眾嘅台風，令觀眾同時尚評論家都深深被佢吸引。依家喺 Instagram 上面 ，Daniel 已經有超過130萬名粉絲追蹤，喺社交媒體上面人氣爆燈，證明咗力量、美麗同個人魅力都可以並存。我哋之前都講過佢點樣一步一步走上健身之路，而家佢踏入模特兒圈，仲更加證明佢多才多藝，充滿靈感。咁你又有冇見過 Daniel 呢一面呢？喺下面留言講下你對佢喺 T 台上面嘅印象啦！唔記得訂閱。訂閱我哋個頻道同俾個 like 我哋，呢啲都好幫得手，可以令我哋繼續帶更多咁精彩嘅內容俾你哋。俾個飛吻你哋，我哋下次見啦！